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就到我哋嘅中一嘅師兄師姐出場，佢哋分別有龍婷、顏志恒、吳大強、支曲兒、林燕賢、丁文俊、魏嘉順同埋劉志偉，歡迎晒咁多位，我哋可以喺中間嘅位置簽翻個名先嚇。哇！到中一嘅師兄師姐出場啦，相信咧佢哋都有好多説話咧，去鼓勵我哋一班嘅參賽者。好啦，我哋簽完名之後啦，不如我哋大家企得親密啲，我哋企得親密啲，影張相先。我哋企翻呢個位置，我哋中間嘅位置。好，向阿 Sam 個方向可以嗰啲。OK， 好，呢個位置 OK。咁我哋就大家親密啲嚇，我哋一齊望住正中間。好就好，望住你哋嘅左手邊。好，跟住到你哋嘅右手邊啦，我哋望埋你哋嘅右手邊影一張先嚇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當然要同佢哋傾下偈啦。好啦 ，hello 咁多位，我哋俾支咪有 Venus 好嘛 ？Venus， 你做代表去同我哋。係啊，我知道今晚你哋都好興奮㗎啦。係啊，有冇話支持邊個啊？我想講咧，呢度我要代表所有嘅中一生咧，我哋真係好榮幸呢個中一大家庭咧，慢慢逐漸擴大啊！係，今晚咧真係太精彩啦，真係光宗耀祖，可以喺呢個咁正嘅場紅地氈咁樣，所以咧呢度真係祝福每一位7強嘅選手，你係我哋心目中都係冠軍嚟㗎，係咪啊？會唔會話有啲咩嘅加油打氣説話一齊去同佢哋講啊？ Good show！ Good show！ Good show，加油耶！ We love you！